又係小編啊，同你哋直擊。小編去咗中港城樓下，啱啱見到。我啦，落車啦嗰時。呢度頭先啱啱車禍，砰咗聲，係啦，好似警車喺附近係咪啊？係啊，好似咩係啊，我聽到。係咪啊？應該唔係，就係砰咗一聲。係啊，係啦，而家個後邊個司機喺度同前個司機準備去講數啦。呢個位咧成日都撞，之前食過咧。嗱，我俾阿左住哥講兩句，左住哥唔該，你可以講兩句你嘅經歷。大家好，我係中編啊。中你嘅頭係左住哥啊！今次喺中港城嗰度直擊撞車現場，個司機咧就落咗車啦，咁就報緊警，係啦，咁前面嗰個咧就唔知發生咩事，戇鳩鳩咁樣樣。係啦，唔落車。係啊。攞把卡爸媽。好，直擊到呢度先，拜拜。